其後咧，我全部講咩？G 同 H。當然啦，音樂數呢度就會你啲人教我啦嚇。大學最尾同我講話，對唔住同學，你咁嘅成績咧，我要你離開啦。結果咧，我俾人睇出口，我係冇輸過。中三同學，你好幸福啊！其實我都唔知我居居㗎，我真係好想讀書㗎，但係讀唔到啊！我努力咗㗎啦已經，唔知點解。嗰陣時，get 到嗰邊。OK， 到呢個時候我覺得咧，我由小學至到中三嘅時候，咁大個仔，除咗課本，其實課本都唔係點睇㗎。課外書咧，我淨係睇過一本嘅啫。課本咧就4年班嘅時候，因為學校要我借書，咁我求其借咗本更厚嘅書。嗰本叫做《愛的生存》。我用我畢生話借咗翻嚟就冇晒啦，畢生嘅力量用呢本書，逐隻字淨係讀啫，讀出嚟呢度都要讀咗44頁。之後咧，我就記得我以後唔再讀書。做中三嘅時候出嚟咧，我就冇任何嘅閱讀習慣。我見到書好驚、好憎、好討厭。你哋有冇同學驚閱讀㗎？我有嘅，你想聽下嘛？OK， 中三之後點咧？我俾人睇出口之後，冇書讀啦。我點樣做啊？我出嚟做酒樓，我有報紙。我話唔係啊，我真係想做好嘅喎，我好想人錫喎。中間我曾經主動去玩黑社會，我話想入啊，黑社會嘅話咧